今日整呢個抹茶鮮奶咧，或者叫做綠茶拿鐵咧，個個飲過都好中意。你哋都要整啊，好易整，好好飲㗎。呢度大概係1/3杯咧，綠茶嘅雪糕，2/3杯咧就係脫脂鮮奶。雪糕我用哈根達斯啦，脫脂鮮奶咧就用保麗嘅。將兩樣嘢撈埋啦，咁你會食到佢咧，入面有好多泡泡咧，好似係啲奶昔咁樣咧，好有口感嘅。啲雪糕唔使全部篤到佢溶晒嘅，有啲位溶溶地，有啲位大嚿啲咧，食落去咧更加滋味啦。同埋咧啲奶咧融合咗啲綠茶雪糕咧就好滑咯。我喺呢度就冇用到全脂奶啦，因為咧我覺得啲雪糕已經用 double cream 嚟打咧，已經非常之香濃噶啦。如果你再用全脂奶嘅話咧，可能會漏咗一啲嘅。比起 Starbucks 嘅鮮奶綠茶咧，我覺得佢更加香濃，更加好飲啊！自己整咧又快啦，又乾淨啦，仲可以調節嗰個份量啦。如果你中意綠茶味多啲，你咪落多啲雪糕咯。